我最近咧就全城插我啊嘛，不過我唔聽我哋聽，因為我有人撐。嚟，快啲一解構俾大家睇。即刻，我已經充滿力量啦！冇問題，我已經充滿力量啦！俾個正面做人。有 Miss Ho 撐住，羅 Sir 被全城鬧爆，依然得戚。喺上面嘅人見到你有冇鬧下你咁樣啊？因為冇，佢掟雞蛋啊嘛，好彩我呢個係大把雞蛋嚟嘅。但係我覺得佢冇出街幾日啦，應該係咪？你啊，匿埋咗。咁左邊有幾多雞蛋？係啊。咁我覺得都其實係帶俾觀眾好大嘅迴響嘅，同埋阿毛又未試過即係掛上賤男呢個稱號嘅。佢覺得天堂跌落地獄啊！依家冇。跌得好痛添係嘛？嚇！跌得好痛添啊！地獄跳翻落天堂，嘿！我又翻嚟啦！唔該幫我。結局傳言滿天飛，兩位快啲俾 tips 啦！尤其是今晚，你想知道結局咧，你記住，羅 Sir 咧其實唔係咁衰嘅。你睇完之後，你明白點解嗰個因由啊？未想快啲撐我。仲有唔係啊？我都要撐翻我自己嘅，其實我唔係淨係可以撐你啊！我而家都危危乎就係跌落山崖啊！其實到底我而家情歸何處咧？到底係揀佢啊，定係揀佢啊？佢雖然好傷心，呢個到底又點樣咧？到底劇情點樣發展咧？其實仲有呢個神秘人出現嘅。到底呢個神秘人係邊一個咧？咩神秘人咧？點解？點解阿 Sir 係阿 Sir？點解 Miss Ho 係 Miss Ho？點解 Miss Cool 係 Miss Cool？